狗主咧，佢都會帶狗狗咧係坐車仔啊，坐車仔又或者有啲用狗袋去抱住嘅，即係包住嘅。咁甚或早前我去港鐵，佢哋都用一個狗袋全圍住佢啦。咁佢本身有啲車仔咧，佢本身有啲帶啊係住喺個狗個車仔裏邊嘅。咁你文件上面第11項咧就話固定附着物個 fixture 嗰度咧，如果車仔屬唔屬於係一個叫固定附着物咧？咁呢個第一，間中咧亦都見到啲狗主可能都會抱起個狗仔啊嘛。咁佢如果佢唔離開嗰1.5米嘅係嗰個狗帶咧，咁都係咪可以合理咧？咁樣呢個我都希望喺嗰個良好作業守行為指引嗰度咧列明。第二樣嘢咧就係帶狗出街，其實我自己都睇到澳門咧，佢都有法例咧，其實就係話建議即係狗主係有個攬咗狗尿片啊嚇，無論係大小二便啊。咁其實會唔會你有個作業守則建議就話嗰個無論係個餐廳啦，又或者狗主佢自己佢可以帶狗尿片啦先入去，因為狗隻都唔知幾時大小小噶嘛。咁其次咧就係嗰個店鋪咧，亦都可以提供埋狗尿片，咁就變咗你有呢個會比較彈性。另外就係如果萬一即係真係有狗仔咬傷咗嗰個事主，咁以往咧我哋喺地區見到咧就係漁護處去跟進嘅。咁有機會咧就係除咗狗主罰款之外咧，就隻狗要坐監嘅嚇，即係坐喺漁護處裏邊咧，但譬如1個星期啊，或者咁。咁會唔會你有嗰個空間俾翻個食店可以拒絕，即係曾經即係犯過規嘅狗隻再重入呢啲酒店咧？如果佢唔係格鬥狗或者危險狗種咧？唔該。副秘書長唔該。多謝主席，多謝方委員嘅意見啦。首先呢，就回應下手推車啊，或者係嗰啲狗攬啊、嗰啲箱啊咁樣。其實法律顧問咧亦都問咗我哋呢方面嘅問題嘅。咁我哋嘅睇法咧就係話我哋點解會建議咧用一個leash 咧，即係嗰個帶咧，嚟管束咧，最主要咧係參考咗咧而家嗰個管制咧嘅狗隻嗰個安排嘅。因為咧，始終嗰啲攬同埋嗰啲車咧，其實咧佢個設計咧好多嘅嚇，形形色色。咁點樣不同嘅設計咧？咩為之係可以妥善咁樣擺咗喺個攬度，或者妥善咁擺咗喺車度咧？咁加上咧，如果佢突然間個攬即係拉得唔好啊，或者個狗喺個狗推車咁度跳咗出嚟咧，其實咧對於一個可能個侍應捧緊一啲熱嘢嗰陣時候咧，其實咧都係危險嘅。咁所以我哋咧而家嘅規定咧就係話佢係需要咧時刻咧都係用一個狗帶咧就係斗帶咧就被人牽引住咁樣嚇。咁呢一個做法咧就話，如果佢係喺個籃度或者喺個車度，但係佢有個狗帶牽引住，有個成人牽引住，佢係可以擺喺嗰個狗車度嘅，冇問題嘅。我哋唔係阻止話佢擺狗車，但係佢擺狗車咧，佢要同時咧嗰隻狗咧就係有一個狗帶俾一個成人咧就穩妥咁樣牽引住咁樣嚇。咁跟住咧就提到啦狗尿片嗰度啦，咁的確係嘅，阿方議員都好熟悉啲狗隻啦，即係佢幾時會係大小便咧，真係有時都未必係個主人可以控制到。咁但係我哋都就住呢個狗尿片呢樣嘢咧，我哋都問過一啲動物嘅專家啦。咁咧就話其實喺從呢個動物嘅福利嘅角度嚟講咧，其實要求所有狗隻咧係攬尿片咧，其實都係違反咗佢哋嘅即係福利嘅咁。咁所以咧，我哋會喺我哋嘅指引裏邊咧，就會咧就建議咧嗰啲餐廳咧就話佢會唔會考慮提供一啲尿墊啊，或者容唔容許嗰啲狗係擺上凳啊？如果擺上凳係咪會有尿墊啊？咁啊最緊要嘅咧就係話我哋會喺牌照條款裏邊咧清楚定明咧，就話如果咧嗰啲狗隻嘅排泄物如果有的話咧，咁啊餐廳咧係要盡快咧作出清潔嘅嚇。多謝主席。